最緊要咧熟。哇！呢個成功啊！喂，勁啊！好啦，哇！問題嚟啦，炳記雞呢個鑊拎咗出嚟嘅，需要洗鑊，倒啲水落去，由得佢先。今日都好鬼勁。喂，應該有個刷嘅我估你講。應該有個鮑魚刷咁啊，刷完點啊？我都講。喂，個鑊咧太燶啦，而家咧，你一定要鮑魚刷咧刷淨佢先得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啲蛋咧咁佢就黑崩崩。嗱，打咗蛋，炒唔到蛋就蒸蛋啦，不如好嘛？好。有會夾住嘅，你擺個飯盤。好，個水咁污糟㗎。你咪話唔多啊，搞掂。時間關係，好加鹽啊！好，一落豉油 ，OK。Very good。好，慢慢嚟啊，唔好咁急啊。食啦，好味啊！正喎，整條子都幾正。咩？你估浪得虛名啊？開香。軍訓㗎。做乜鬼嚟㗎？我梗係去軍訓啦。你講乜嘢話？我梗係唔幫你煮埋啦，係嘛？Very good 啊！哇！嗰啲時候我諗好香添。我想擺幾粒瑤柱蒸蛋嚟啦喂！邊度瑤柱啊？嚇？入邊有瑤柱嘅睇唔到啊？睇到啊！唉，好啦，大家俾啲掌聲。睇冇得食得咯喎！啊，幾吹嘅時候冇得邊？啊，睇邊個煮得最好食喎！